我叫 Suki 啊，你好。Suki 你好，係，我叫 Cody，你好 Cody。係。因為我見個 message 嗰度都有覆略即係可以講廣東話、國語或者英文都 OK，哦，但我見OK 啊。作者係香港人，咁所以我就直接同你講廣東話 OK 啊好啊，可以啊，可以啊。，OK。我介紹下自己先好。，Cody，咁我係Coco 國際呢邊嘅副總經理，亦都係係。負責oversee 成個 business development。咁因為我揾其他同事 suppose 去 hold 呢個 first meeting，因為通常第一個 interview 第一個 meeting 咧，我就會俾其他同事 handle 先。咁但係因為我見咧你哋係香港人，咁我自己香港人，所以我自己都要哦，可能好會比較好好。新鮮少少，直少少係啦，所以我自己直接同你哋去開呢度。係。咁通常我哋呢個會咧，第一個 meeting 就會想有兩件事想做。第一個就係即係了解下你哋嗰邊點解會有興趣加入 Coco 啦，嗯。你哋個計劃會係點樣樣啦。咁另外一方面就係我哋想會喺借呢個會議同你講一講一啲 Coco 嘅同 Coco 合作嘅一啲要知道嘅事情，例如我哋公司嘅企業文化其實好重要。係。咁同埋一啲商業條款啊等等之類都會同你去介紹。咁如果方面可唔可以或者請你先入講講你點解會有興趣加入 Coco，點解有興趣會去做呢個加入申請咁嘅嘢？係，因為我哋其實嚟咗都好幾年啦，咁就發覺好似唔係好想再喺度咁樣打工啊，因為跟住聽講話，如果可能自己做生意啊，可以試下，我哋又有啲積蓄啊，又有啲同埋聽講自己做生意可以交少啲稅，所以我哋想試下。係公司報稅會比個人報稅會多啲，唔可以話 tricky 嘅，多啲位可以去合理去規避一啲稅咯。係。係啦，你哋喺倫敦定係邊邊？我哋而家喺 Birmingham。我住 Birmingham 嗰邊。OK。Birmingham 我哋上年都有去過參，都有去睇過個 market。哦，係。都唔緊要，你繼續講先嚇。係，就係咯，其實都係想試一啲新嘢，咁我哋都考慮緊可以做啲咩比較容易啲入手嘅，因為冇乜經驗啊嘛，自己都係。OK。但係我見你哋填個 application form 嗰度填 London，你哋係有計劃想落去 London 定係都係喺 Birmingham？都可以嘅。即係 London 同 Birmingham 你哋都係我哋 flexible 嘅，都係你哋 option。好似都係可以。OK，但係你一路都係住喺 Birmingham 嗰邊。唔係嘅，其實我哋之前都住過其他城市㗎啦，已經，所以我哋因為得兩個人，所以我哋可以邊度 relocate 喺邊度都冇乜所謂。OK，明白。咁 Birmingham 你喺嗰邊，你哋喺嗰邊住咗幾耐？同我方便。1年多少少啫。之前喺 Bristol。OK。之前喺 Bristol 嗰邊，我 Bristol 比較消費比較高啲。啲租好貴咯。租咁樣貴啲。我都有朋友喺 Birmingham 嗰邊，即係都一啲20-30年嘅朋友，個都喺 Birmingham 嗰邊。明白。我想問咁 Jasper 同你係 couple，你哋兩位係 couple 嚟嘅。你今日佢係有其他事所以參加唔到個會？係去翻工啊。我有翻工，但係你哋本身兩位係諗住未來如果譬如做珍珠奶茶嘅話，係兩位一齊去經營啦，定係會其中一位負責呢個生意，另外一位就可能有其他嘅事情做？暫時都應該係我哋一齊做嘅。一齊做。OK。另外就想問下，因為其實我等陣再講多少少 Coco 嗰個合作方式啊，個流程上面，即係打算了解多少少你哋 Coco 嘅計劃先。好似我好耐冇講過乜，所以講嗰時有時會棘棘地。喺呢度成日講國語咧，講到啲廣東話唔記得咗叫咩字。你而家喺英國？唔係，我喺台北，我住喺台北。我太太係台北。我都係 Covid 嗰陣時搬入，我知啦。咁而家差唔多收工時間。係啊，4點鐘做。係咯。OK。係啦，我想了解多少就係，譬如你哋想做珍珠奶茶，當然係可能個門檻比較低啲啦，操作上啊 operation 都比較簡單啲，所以有興趣呢個人就理解。因為其實睇到我哋好多海外嘅franchise 嘅加盟，我哋叫加盟主或者叫區域嘅總代表，其實佢哋都係好多都係啦。
係。第二就係好多佢哋都係會做呢個業係因為有覺得係個 operation 比較容易啲。無論租嘅店面唔需要租到咁大，裝修唔需要太貴，同埋如果未簽個 operation 都唔會話太複雜。因為你講真，如果你做餐飲業嘅話，你做餐廳嘅話咧，除非你自己做廚房咯，如果唔係要請廚師，其實係一件好困難去聆聽嘅一件事。咁珍珠奶茶相對嚟講係會簡單好多，但係其實入邊都有好多know-how 喺入邊啦，即係當然都係。咁我想講嘅就係、我唔知你哋有冇計劃係會係想開一間鋪啊，定係未來會係覺得如果呢個事業或者呢個生意係 OK 嘅話，嗰個 return 係 OK 嘅話，你哋會係有興趣 multi store 去結合？係當然啦，如果係第一間係 OK 嘅話。即係目前係想開一間先，然之後再睇下合咁樣。OK，明白嘅。我或者簡單介紹一下 Coco 嘅加盟相關嘅啲內容俾你知道先啦，因為有幾樣嘢其實好重要，你可能需要知道嘅。第一其實你個諗法係啱嘅，即係珍珠奶茶嘅嘢嗰個 entrance 係比較低啲，即係基本上我台灣自己講法叫小白，即係小白比較冇經驗冇乜餐經驗嘅人咧，咁經過我哋嘅 training 之後咧，其實要去maintain operation 咧都唔會有。對餐廳嚟講都係比較簡單好多啦，但係其實佢都好需要好多 daily 嘅operation 嘅嘢 management、training。你未來如果你係 multi store 嘅話，你要去點樣 keep 每一間 store 嘅 performance，啲 staff 嘅 training 都要做好，然之後 make sure quality 係 consistent 咧，呢件事都係要花力氣去做嘅件事，唔係話其實好簡單，可能請佢翻嚟一兩日佢就識得就可以做。有啲品牌可以咁樣做嘅，譬如你都知道，可能英國有個品牌叫 Bubology，即係嗰啲係 chemical mix 出嚟 syrup mix 出嚟嘅 bubble tea，即係可能比較英國人會可能會買嘅產品，但係基本上亞洲人係唔太會買嘅產品嘅。咁嗰啲好簡單 mix 出嚟嘅嘢咧，就係真係可以好簡單去做。但係其實本身珍珠奶茶茶又好珍珠啊布甸啊仙草啊等等，其實都係要現場去煮去做嘅。咁所以其實現場都係好多操作，包括每一杯嘢飲，其實佢都有 recipe，佢都要落幾多錢、幾多冰、幾多水幾多 toppings 落去，其實都係有一個 recipe， 有一個次序，有一個操作入邊，咁係要記。其實你可以 imagine 到類似 cocktail， 即係 cocktail 你自己屋企可以 mix 到好簡單 cocktail， 你係可以好簡單 cocktail。如果你真係要好飲 cocktail， 有特色 cocktail， 你真係需要 train 嘅。咁你可以當茶或者 bubble tea 呢樣嘢，其實係茶類嘅 cocktail， 所以其實佢係有一定嘅技巧嘅。特別係好多茶同嗰啲 topping 都係要現場去煮。咁所以 on-site management 其實係重要嘅。咁所以我哋自己揾一啲 franchise partner 嘅時候咧，其實除咗佢哋嘅資金亦足夠以外咧，其實我哋好 concern 佢哋會唔會 involve 喺嗰個 operation，involve 喺個 management。如果純粹諗住做 investment， 我就想投資開間鋪請幾個 staff 翻嚟就 run 嘅 store 嘅話咧，其實我哋可能真係唔建議你去，起碼唔建議你去 join Coco 先，因為我哋真係對個 quality 係有要求。如果你冇辦法 maintain 個 quality，有時客人係好難會一路咁去累積，或者佢會翻嚟，因為始終都係餐飲業，你再做更多嘅 marketing， 你啲嘢再 fancy， 但係你啲 product 本身唔得嘅話咧，其實客人嚟飲一次打個卡，跟住下次就唔會再翻嚟。係啦，咁所以我哋今年係第28年啦 ，Coco 其實Coco第一係一個比較歷史比較長啲嘅一個公司喺呢個 bubble tea industry 嚟講。咁所以我哋做生意嘅方式都比較傳統嘅啲，即係希望真係將產品 product 先做好 service 做好，然之後客人慢慢累積，然之後我哋可以長期去經營呢個鋪，長期去令到我哋同埋個加盟商都可以賺錢，呢個係我哋嘅ultimate 個 target。咁同埋Coco 本身係一個family owned business。咁呢個都幾重要，因為而家好多中國大陸嘅品牌啦，其實佢哋都會出海啦，所謂去到英國啊，去到歐洲其他地方開鋪。咁但係多咗好多佢哋嘅方式可能係啦，佢哋嗰個策略或者個商業模式會同我哋會某程度上幾大嘅差異，即係佢哋會比較睇得短少少嘅，即係可能好多時都係要好快去開店出嚟，開好多店數，然之後可能做 IPO。或者攞一啲 public capital， 然之後就可能未必後邊咧就會 drop 得幾犀利。咁我哋會 prefer 嚟喺個 sustainable long term 嘅 growth，而唔係
去做 IPO 啊，或者攞啲去爭取啲 private capital 咁樣，反而係 family 自己去 own 呢個 business，去希望去 long term 咁去 develop 個 business。咁呢個都係一個喺個行業嚟講我覺得幾重要嘅一個差異嚟嘅，因為一個咁 low entrance 嘅 business 咧，如果個 brand 本身佢冇一個 vision 或者冇一個 long term 嘅 planning 嘅話咧，其實係幾容易出事嘅。其實特別係台灣出去嘅品牌啦，都出得比較早啲，10幾年前其實好多台灣品牌已經所謂嘅出海嘅。咁 Coco 都係10幾年前就已經出去海外開店啦。咁其實你睇翻個歷史，譬如英國又好，或者歐洲其他地方，好多台灣品牌都有開過鋪嘅，但係後尾都會消失嘅，都會唔見。咁當然有好多因素啦。我諗一個最主要嘅因素就係嗰個 corporate culture，即係如果佢哋係 plan 好短嘅話咧，其實好多時daily operation 後邊冇一定嘅 resources 去 support，冇去 maintain，然之後同個 franchise partner 個關係變得越嚟越遠，越嚟越唔好嘅關係，咁會好影響到間鋪嘅 performance 或者佢個 consistency 可唔可以 maintain 到落去。咁呢啲都係一啲比較 core 啲或者一啲corporate culture 層面嘅嘢啦。咁我覺得呢啲其實係幾重要嘅，特別係啲行業比較快去流轉、比較 low interest 嘅一個行業嚟講，係比較重要需要知道嘅一件事。咁另外就關於個 commercial terms 嘅部分啦，有2個比較重要嘅 fees 咧，你可以先知道，或者你需要比較 concern 嘅。一個就係 franchise fee。franchise fee Coco 嘅 franchise fee 係 one off 嘅，係 one off 嘅。咁我哋個 franchise fee 成個歐洲嘅 standard franchise fee 咧，正常係4萬蚊美金 one off 嘅一個 payment，即係 renew contract 嘅時候，我哋唔會再收 franchise fee。你間鋪開10年、20年，咁就唔會再收 franchise fee 嘅。但係點解咪講呢個係一個 standard 嘅 fee？如果針對一啲second tier 嘅城市或者一啲冇咁大嘅 market，甚至係個 market 本身嗰個情況。經濟情況啊，或者嗰個 market 點啊，都未必係即係同，譬如喺上海我最近開鋪或者一啲大城市可能會差啲嘅話咧，我哋都唔介意俾一個比較大嘅 discount on franchise fee 嘅，因為坦白講，如果個 entrance 太高嘅話，你冇辦法去 join 個 business，冇辦法去 initiate 嘅 business 或者後邊嘅都冇後邊嘅合作關係，咁所以 franchise fee 其實可以 negotiate。咁但係個 standard terms 係4萬，咁我覺得如果譬如 Birmingham 嘅話，其實應該會有一個幾大嘅 discount 可以去consider，但係可能後邊你如果真係有興趣，我哋去進一步傾嘅時候，我可能會再俾一個 offer 係 for 個 franchise fee。咁另外一個係個royalty fee。royalty fee 係standard 嘅話係 6%，咁呢個都係基本上 worldwide 或者Europe 都係 standard 都係6% 嘅。咁但係我哋通常會喺針對一啲新嘅 market 啦，我哋都會喺前面2年時間左右咧俾一個 discount on royalty fee。咁主要係想即係減低你俾總部嗰個費用啦，然之後你將呢啲嘅cash flow 咧係用喺嗰個生意上面，用喺個 development 上面，用喺 marketing 上面，或者甚至係開新鋪上面。咁因為你其實如果你有辦法開第2、第3間鋪咧，你個 synergy 先會出嚟嘅。其實如果做一間鋪嘅話咧，我老實講一句啊，做一間鋪嘅話咧，其實嗰個投入嘅時間同埋金錢個 return 咧，可能同你打份工其實唔會差好遠。唔會收完。咁但係當你有2間鋪、3間鋪，或者甚至未來更多嘅鋪嘅話咧，其實嗰個就真係變成一個生意，即係一個 business。咁所以我頭先你一開始問你，你哋係有 planning 或者有個計劃係淨係做一間鋪一個小本經營啊，定係如果第一間鋪係順利嘅話，你會開第2間、第3間，甚至更多嘅鋪。咁我哋本身有好多 overseas 嘅 franchise 都係從1、2間鋪開始，其實有啲可能。有啲30、40間鋪，有啲甚至上100間鋪，都有呢啲嘅 franchise 品，好多係從幾間鋪開始。咁所以我哋唔介意去foster 嗰個 franchise 品，喺特別一開始嘅時候，可能佢個資金比較冇咁多啦，佢嘅人力佢嘅資源冇咁多啦，佢需要去開大間鋪去 build up 佢嘅 local 嘅resources 先，然之後慢慢再去第2、第3間，甚至你未來如果揾到一啲你其他嘅 business partner 或者朋友親戚，如果有興趣一齊去做嘅話咧。咁始終係會有多鋪 multi-store 嘅一個 operation 咧，你先會有先係存貨你個 business。點解咁講咧？第一貨，我哋而家目前大部分嘅貨都係喺台北嗰邊出貨去到歐洲嘅。咁你通常都會訂一櫃，即係一個 container 嘅貨過去。咁如果你只有一間鋪嘅話咧，你好多時可能只係訂一個23 container，一個20尺嘅櫃。
或者 squeeze 咗個櫃，未必塞得滿個櫃，咁你就嘥咗個 shipment 嗰個費用，因為你唔塞滿你都係幾咁錢，一個櫃就一個櫃嘅費用係啦，甚至係你咁多貨運到嚟擺去邊啊？鋪頭未必夠位㗎。所以點解話 free store 或者multi store 係比較有 synergy 一個做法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即係你可能如果到有 volume 有 warehouse 嘅話，就會可以去 support 到訂 whole container 咯。咁但係我都啱啱同你講，如果你係 single store 可能你就唔塞滿個櫃咯，你就睇翻你個鋪或者你有冇揾到一啲平租金嘅 warehouse。其實外邊一定有啲 outsource warehouse 嘅租金好平嘅，佢 pallet 咁樣去做，其實個租金唔貴嘅。但係你就要解決運輸同埋，即係可能你2-3個禮拜或者1個月你要去補貨，去攞嗰個warehouse 嘅貨去補去你個 store 嗰度，咁佢咁樣做咯。我哋而家 Glasgow 嗰邊嗰間鋪都係 single store single store franchise 係，咁佢都係咁樣訂貨。咁當然會係比 multi store 嘅 franchise 佢會比較吃力啲啦，即係佢可能要喺啲貨到期前要用晒啲貨，或者好似你咁講，佢個 storage cost 會係比其他 multi store 嘅 franchise 會係高啲，呢個都係一啲都係 issue。咁比較麻煩啲嘅係英國，因為脫咗歐啦。我哋本身其實歐洲Rotterdam 嗰邊有倉庫有 warehouse 嘅，其實就嗰邊係供應成歐洲可以訂所有嘅產貨，可以 per pallet 咁樣訂，甚至 per box 咁樣訂都可以。咁但係因為脫咗歐嘅關係咧，如果喺喺荷蘭嗰邊訂貨過嚟嘅話咧，其實都要重新去報關啊，有關稅啊，或者要clear customs 就會比較麻煩啲咯。咁係啦，咁除非你將來如果你 combine 同荷蘭佢哋嗰邊一齊去我哋叫拼櫃咧，即係啲集運咁樣樣。咁就可能會將某啲貨就擺喺嗰個 bond warehouse 就唔清歐洲關，就喺嗰度就會咪再轉俾你哋Birmingham或者倫敦嗰邊咁樣樣，係啦。咁咧而家倫敦本身都係有2間鋪啦，咁嗰邊都有貨。但係我必須坦白講，你一定係有 multi store 個 synergy 先會出嚟，亦都係你個成本會壓得更低，你個 profit margin 會更加好。所以點解我同你講話你 one single store 嘅話，其實可能你最後個 profit margin 落到袋嘅錢，可能同打份工會差好遠。咁當然稅可能有啲 saving 啦，但係會睇下你點睇呢個生意，你想點樣做呢個生意？咁所以我哋通常我哋簽夾嘅都係 multi store contract 比較多啲，我哋好少簽 single store contract 嘅。當然Birmingham我上次去完之後，我覺得係有可以做嘅一個 market 嘅。咁如果有興趣嘅人去傾，然之後佢哋揾到好嘅位置嘅話，我哋都可以考慮。係。頭先未講過 royalty fee，唔好意思 ，royalty fee 係6%。係。from net sales 係。係啦，咁頭先有個6% from net sales 就係嗰個前面1到2年，我哋會睇個情況去俾個 discount support 嗰個你哋嗰個 startup 啦。咁呢個係2個最主要嘅 fee 咯。另外就會有個 deposit，咁 deposit 係 per store 係$5000嘅 deposit per store。咁如果你有一日你係譬如我唔做呢個生意啦，我退休啦，或者我會賣咗俾其他人，我唔做呢個生意啦，咁呢個 deposit 係 refundable $5000係啦，係啦。最後一個就係個 legal fee，legal fee 係$2000嘅 legal fee。係啦。咁呢啲就係所有嘅喺個 contract 度有嘅 fees 啊，我哋就冇啲奇奇怪怪咩 training fee 啊、marketing fee 啊，或者好多 hidden 嘅 fee 喺 contract 度就冇其他 fee 嘅啦。咁同埋一個好重要嘅你要考慮就係嗰個 material cost 係啦。咁因為其實喺呢個行業嚟講，好多嘅珍珠奶茶品牌咧，其實佢哋都因為個競爭好激烈，好多品牌個 entrance 亦都好低，咁所以好多品牌咧都係會可能喺個 franchise fee 啊、royalty fee 啊會做得好低，俾好大嘅 discount，然之後去簽一啲新嘅 franchise 翻嚟。但係咧，佢哋通常都係將個 profit margin 係放喺個 material supply 度，因為嗰度係可以做 hidden margin。而嗰個 material supply by contract 你一定要同個 headquarter 買呢啲 material， 如果你唔同佢買嘅話咧，其實你係違反合約，佢係可以 terminate 你嘅 contract 叫你散套嘅。咁所以好多 brand 都會利用呢個 terms 咧去將個 hidden margin 擺喺個 material supply 度。咁但係 Coco 係唔用呢個 business model，用呢個方式去做生意嘅。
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好似頭先講，我哋希望 keep 個 long term 嘅 partnership。如果你將 hidden margin 喺個 material supply 度咧，你其實就會有好多嘅 intention 你想 improve 你嘅總部嘅 profit margin 嘅時候，你就會加嗰個原材料個價格，然之後去攞到更多嘅 margin，去 control 你嘅 franchise， from 你嘅 franchise control 你喺身上面攞到嘅 margin。咁呢件事一發生嘅話咧，就 never end 嘅啦，就一定係會係嗰個價錢會浮動啦，可能會一路加上去啦。甚至係 eat up 咗好大部分嘅 franchise partner 嗰個 profit margin。咁好多時台灣早期出去嘅品牌又好，甚至而家中國大陸出去嘅品牌都好啦，其實fail 都可能係 fail 喺呢部分咯，即係因為你冇辦法 maintain 一個好嘅關係嘅話咧，你係一個 overseas market 咁遠嘅一個區，你其實係好難去 manage 嗰個 partner。咁所以我哋用呢一個方式咧，將啲嘢去 hidden 喺一啲你睇唔到嘅地方度。我寧願清清楚楚話俾你知個 franchise term 係咁樣，我哋可以傾，可以 discuss 點樣嘅去 support 到你個 startup。但係agree 咗之後咧，我哋就唔會將啲 fees 藏喺其他嘅地方度。咁呢個係我哋嘅 business model。係。咁所以呢個你都可以知道有咁樣嘅情況啦。如果喺英國暫時嗰個per cup 嗰個 average price 大概係，我哋因為都係計 US dollar，我哋冇特別計英鎊啊、yen 啊等等，我哋因為 US dollar for global 所有嘅地方。係。我 US dollar 大概係6蚊左右嘅 average price per cup。咁個 gross margin 大概會喺75到80% 左右。哦。即係你個原物料成本。即係所謂嘅茶葉啊、珍珠啊、各類嘅粉啊、syrup 啊等等啊嘅嘢咧，加埋啲杯啊、袋啊、嘅卡嘅嘢，總之你做整一杯嘢出嚟嗰個原材料或者物料成本咧，大概係佔你個收入嘅20到25% 左右。Okay. 我相信係比較偏向20% 多啲㗎啦。depend 你買咩產品比較多，譬如你買 fruit tea 比較多，你有買 local 嘅生果就係會比較成本比較高啲嘅一啲原材料啦。咁如果你用嘅可能係台灣出去嘅原材料，譬如啲珍珠啊、茶葉啊、各類嘅 syrup 啊、粉啊、仙草啊嗰啲，佢哋嗰啲就係一啲好成熟嘅供應鏈，其實嗰個成本係好低嘅。係。甚至係可能一杯坦白講一杯珍珠奶茶，佢個成本可能係低佢係 10% 係個成本，即係譬如你買6蚊美金，可能係6毫子，甚至係更低嘅原材料成本，剩低嗰90% 都係 gross margin。當然 gross margin 你要再俾租金、人工不入可能啦。咁但係嗰個如果喺餐飲業嚟講咧，其實呢個 gross margin 已經係一個幾誇張嘅 gross margin。係。你如果係餐廳嚟講，通常嗰個 gross margin 大概係60到65% 左右，係個 gross margin，即係你原材料可能35到40% 左右，呢個係一個合理嘅餐飲業嘅cost of goods sold。咁但係喺珍珠奶茶嚟講，嗰個原材料成本係低。係嘅。租金嚟講，你同埋人工咧都係偏低，如果你餐廳去比較。因為人工你唔需要請 chef 啦，請一啲可能都係 minimum wages 嘅同事翻嚟 part time 翻嚟，然之後佢哋自己去 manage 所以個人工成本都係唔會比餐廳都係會低啦。咁最後一個最關鍵嘅係個租金，有冇可以揾到好嘅地方，個租金合理，其實反而最影響你呢間鋪嗰個最後嘅 profit margin。係。咁呢個就好靠你自己 local 嘅 resources 有冇辦法揾到好嘅地方。咁咧我哋會總部都會幫你去 evaluate，譬如你揾到個地方。你唔會簽租約住嘅，你會去攞晒所有條件，租金幾多錢，佢個位置喺邊度，佢個圖紙等等攞翻之後，我哋去幫你 evaluate 呢個地方適唔適合去做，無論佢嘅人同周邊嘅競爭品牌，或者佢嘅租金要賣幾多杯開始會賺錢，呢啲我哋都會幫你去 evaluate 完。如果我哋覺得 OK 咧，先會叫你 go ahead 去簽呢個租約，咁你先至會簽呢個租約去 confirm 呢個 location。之後後邊我哋就會幫你畫圖啦、平面圖啦、施工圖啦、3D 嘅圖啦，咁包括後邊嘅 marketing 啊、training 啊等等，我哋都會係 include 就喺個 franchise agreement。特別係 training 嘅部分，可能可以再講多少少就係initial training， 我哋通常會大概4個禮拜左右嘅時間。之前嘅 training 咧，我哋都係會放翻喺總部呢邊做嘅。如果你可以嘅話，其實我哋都係 prefer 你嚟翻 headquarter 呢邊做嗰個 initial training。會喺台北或者上海，係啦。咁通常就會嚟台北比較多啲㗎。咁嗰個 initial training 其實就係類似一個 train the trainer program， 即係我哋要將你變成一個變成一個類似一個 trainer 嘅有能力嘅一個 manager。然之後你未來你可以 train 你自己嘅 staff，咁呢個係第一個 step。
然之後到你揾到鋪，我哋幫你畫好晒圖，你裝修好之後咧，我哋會再派同事過去你第一間鋪度，同你一齊開鋪，大概2到4個禮拜時間。咁佢過去主要原因咧就係、第一，你可能前面吹完之後已經係過咗1-2個月先再開間鋪出嚟，咁你有啲嘢可能會唔記得咗啦，同埋你都第一次開鋪啦，咁我哋想陪你去開鋪解決晒你開鋪嘅問題啦。第二亦都係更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 make sure 你呢個 training 係 qualify 去 deliver 你個 training to 未來你嘅 team 嘅，係啦。咁所以係一個你需要 calibration，即係 make sure 你嗰個 training 係對其他嘅你嘅同事，你有能力去 establish 你嘅 team。咁呢個都係我哋每一個新區每一個新嘅 franchise 都會去做嘅一個 service 或者一個 support。咁其實比起好多嘅珍珠奶茶品牌嚟講，我哋都係花咗好多時間同資源喺呢啲 training support 度。其實大部分嘅珍珠奶茶品牌可能係一般嚟講3日到10日左右啦。即係無論個品牌，我睇過好多嘅唔同嘅 franchise 嘅 agreement 或者嘅資訊，通常都係3到10日左右就頂多10日就結束㗎啦。咁我哋 in total 前面4個禮拜左右，後面再2到4個禮拜左右，其實係講緊係1至2個月嘅時間嘅 support。咁點解要花咁多時間同資源咧？其實呢個都好佔用我哋資源，我哋係 insist 做呢件事，就係、你如果冇喺一開始嘅時候去 well equip 你個 franchise partner 嘅話，後邊其實係好容易越嚟越個 quality 會跌落去。我哋嘅 passing rate、passing 嗰個 passing mark 咧係90分先叫做合。咁我哋所以係嗰個俾我哋 train 嗰個 partner。佢係要到90分先合格，咁起碼佢90分，佢再去 train 下一個都有80分，甚至70幾分，都唔會差。咁當我哋希望至少有90分。咁但係如果佢哋其他嘅 brand 可能係 train 完之後60分、70分就已經合格嘅話，其實佢再翻到去自己再 train 其他人嘅時候，你又冇去 on-site support 嘅話咧，其實出嚟嘅嘢係你會走晒樣。咁亦都回應我一開始講做一杯珍珠奶茶睇落好似好簡單，其實都好特別好多嘅 know-how，好多嘅一啲細節喺入邊。如果你冇執行好嘅話，其實後邊好容易會個 quality 會跌得好犀利。係啊，咁我相信你可能有去飲佢貢茶或者唔同分店都唔同味嘅。少啲方共享，但係個 quality 都係唔係好 stable 或者會跌得好緊，因為佢哋對於 training operation 嗰個 management 其實係好少，佢哋主要係更 focus 係做 business development，揾好多新嘅啱唔相關開鋪。咁然之後有啲對賭嘅一個諗法就係反正你 invest 間鋪，你去租間鋪，你買 equipment，你請人，呢個都係你嘅 cost，你仲要俾錢我加盟金，咁你做得好咁我就好啦，咁我又每個月俾收到錢，咁你做得唔好咁你閂咗間鋪，我再揾另一個鋪。佢哋有好多客戶係偏向呢一個模式多啲，咁但係我哋係希望每一個鋪開出嚟都真係 quality 係好，唔會影響到個品牌。唔會即係大家會對Coco 嘅印象係差，咁先係長遠去經營，長遠去累積我哋嘅客。咁呢個係公司一個好主要嘅一個策略或者經營方式。包括喺台灣呢邊都係，我哋台灣其實基本上北部啦，我哋係完全唔開放加盟，只有係譬如店長咁，可能佢入嚟工作1-2年嘅時候，咁我哋覺得佢表現 OK，然之後佢有興趣去做加盟。我哋先至去開放俾佢考慮俾佢加盟。咁而家呢個加盟嘅好多時都係可能係甚至係即係佢可以開一間加盟店，但係我哋會投資喺呢間加盟店，我哋會投資資金落去，投資人去一齊去做呢個鋪。所以Coco 睇嘅都係一啲好長遠嘅合作關係，無論喺呢邊又好，喺 overseas 又好，我哋都係同一個理念，就係希望係 make sure 間鋪一定要賺錢，make sure 間鋪可以係長遠經營落去。關得定係好快嘅，好短時間開好多鋪同埋 maintain 咗落去。咁當然呢個係我哋嘅 culture 或者我哋嘅 strategy 咁樣樣嘅，但係我都咁講唔可以話100%，每一個地方 execute 都成功嘅，都好睇過對方嗰個 franchise partner 佢係咪願意去咁配合，或者個 market situation 係咪可以配合到我哋呢一個咁嘅策略咧？咁但係希望我哋清楚話嚟自 Coco 嘅經營策略或者我哋公司唔係嘅嘢。明白。係啦。咁大概嘅介紹會係以上啦，即係你講到係最 detail，但係睇下你有冇邊一方面想知道多啲，咁我可以再解釋俾你知道。係啦，因為我咧就之前咧喺英國就做過食品入口嘅，咁我就知道如果喺其他地方入奶類嘅嘢好麻煩㗎嘛。有 dairy product 係最。係咯，咁做奶茶好難避免
dairy product 嘅嘢，咁會唔會之後入口嘅時候，你哋係會教我哋點樣做咁樣？呢個對我嚟講曾經係一個 challenge，但係而家已經解決咗呢啲問題啦。咁主要其實佢海關係需要證明你嗰個奶源，即係嗰個奶嗰個源頭係用咩源頭，咁你有足夠嘅文件去證明到係一個佢哋接受到嘅嗰個奶嘅源頭嘅話咧，其實係佢哋係 OK 嘅。咁所以我哋而家目前係入 UK 或者入去 EU，我哋嘅 product 都係冇問題。OK。同埋我哋係走正規步慣嘅，因為都幾多中國大陸嘅品牌可能係走佢哋所謂嘅灰青，即係用一啲地產嘅方法去入口咁樣。咁但係我哋覺得個風險太高，同我哋唔希望做一啲唔合法嘅事。好。明白。都我呢邊應該都冇咩問題。OK。好。咁樣如果下一步嘅話咧，我哋會我會 send 兩個 document 俾你嘅，一個係個 business proposal 嘅 template，咁會希望你介紹一下你哋個 background 啦，即係可能本身係做啲咩類型嘅工作或者生意嘅，咁一個介紹啦。另外一個就係開鋪嘅或者開店嘅 development plan，我哋會希望有一個可能3 store location， 即係你譬如我知道你而家可能 plan for一個店啊，但係如果譬如你會未來計劃開第二、第三間鋪嘅話，你如果可以嘅話，你可以擺落去，即係第二、第三鋪我會想開喺邊度，咁我等你知道你 plan 係點樣樣。係啦。咁另外一個就係個 market research，因為我知道Brendan 都唔少奶茶店嘅，華人開嘅、香港人開嘅、local 開嘅都有啦。咁我諗呢個都好重要，就係你自己都要去做一個 market research，睇一睇而家嗰個市場嘅情況係點樣樣，佢哋嘅 sales 大概係點樣樣。咁呢個係反而係唔係，其實唔係幫我哋，反而係幫你自己去 evaluate 究竟呢個 investment 或者呢個franchise 嘅投資你值唔值得去做？因為如果個 sales 可能真係好差嘅話，其實你見啲數字，可能你做完之後你都發覺原來個 sales 係咁樣樣，都計一計條數，我再睇睇我成都唔係數嘅，咁你可能都唔想繼續做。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嗰個 applicant 佢會係先去睇一睇個 market situation，佢哋自己覺得，呢個 market 原來係唔錯喎，個 feedback 係好嘅，係好有機會賺到錢嘅，咁我哋再嚟傾更 detail 嘅細節。包括頭先講嘅，譬如 franchise fee 啊，或者 royalty fee 嘅 discount，呢個都係有一定嘅彈性，我都有所謂嘅權限可以去俾一啲 discount 按呢兩個部分，特別係一啲新嘅 region。如果係一啲 existing 嘅 region 就可能會難啲，因為本身已經有簽咗嘅 contract terms 啊，咁我哋都要對其他嘅 franchise 公平，同埋我哋都知道嗰一啲 contract terms 係可以喺個 market 可以賺到錢，要合理嘅利潤，我哋先會咁定。咁但係新嘅 market 我哋係願意俾一啲 support，即係個 franchise fee 係每一間鋪頭都要俾一次係嘛？係啦。咁當然後邊嘅鋪頭嗰個費用可能會低啲嘅，因為你已經係有 attend 咗 training，咁我哋唔需要重新再 train 你一次啦。咁後邊嗰個 franchise fee 我哋可以係有一個叫 volume discount 係啦，即係後邊如果你再開2、3、4、5、6間鋪嘅話咧，可以睇情況去再傾咁樣。係啦。咁但係都睇你個 development plan 係點樣，因為每一個申請加盟嘅applicants 其實佢哋個 plan 都會唔同，有啲可能係我想 single store 先做咁樣，有啲就可能我一開始我就 plan 10間鋪、20間鋪，都有唔少咁嘅franchise applicants，咁所以我哋會睇翻佢哋個plan 係點樣樣，我哋再嚟傾個 terms。但係我先講俾你聽，起碼都係一個 standard，或者你可以理解成一個 cap 啦，係個 cap 嚟。咁如果我哋就喺個 cap 入邊去再傾 based on 個 market situation，based on 你個 plan 去再傾最後 final 個 terms 係點樣樣。好。OK。send 咗去 email 係嘛？我睇下先，阿 Jasper 佢有 online 做咗個 franchise application 嘅，我哋會喺嗰個 platform 度 reply 個 message 同埋 send 嗰個兩個 template，就係個 business proposal market research template。咁然之後你收到之後就可以睇一睇個內容，或者即係如果係希望再進一步嘅話咧，就填嗰個資料，我哋就再 arrange 下個 meeting 討論一啲比較 detail 啲嘅，譬如揾 location 啊，係咯，即係你要揾咩租金啊，揾咩位置啊，呢啲就後邊會再傾。好明白，好。OK，好。你呢邊有冇其他嘅問題或者
啦，即係仲需要討論啲咩嘅 topic？其實我都想，我都要再問下 partner 先，同佢講下啲乜。冇問題。好。冇問題，好啊。OK，咁我就send 咗嗰兩個 template 俾你先，咁你就再去同 Jessica 再傾。咁然之後，如果你後面有就我哋喺個 platform 度再約時間。好啊。同埋你可能就填嗰個資料就再喺嗰度回覆翻俾我哋。好，唔該晒你 Cody 今日。OK，唔好客氣。OK，好，thank you。拜拜。